喺我啱啱出完上一條非常之豐富節目嘅情報片之後咧，咁我諗住，咦，Bandai 都谷到咁行咯，應該都冇料到啦，係嘛？睇嚟馬連情報室可能今年係做唔到咯喎，咁點知咧？隔咗一日半日，你哋嘅留言就話：喂，有堅嘢喎，MGSD 嘅殺帝利好勁喎，咁咁勁，咁啊呢位大哥咧真係堅啊，報咗呢個料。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如果你見到啲咩好料咧，不妨喺留言度同我講。如果唔係咧，我可能真係唔 Q 知。咁我咪即刻去呢個網頁睇下咯，乜都揾唔到。咁唯一見到有一個咧，最有可能會有講嘅就係呢個 live stream 啦。咁我係咪督入去睇咯？咁當然已經係完咗啦。我睇翻 YouTube，你而家督入去可以自己睇嘅。咁當然入邊就會有呢個 MGSD 嘅殺帝利啦。其實本來我係諗住咧可以講下嘅，不過啊，因為你見到呢度啊。Hobby New Item 啊，係7月至9月嘅 item，下個禮拜咧就有啦。咁相信入邊咧就會有殺帝利連埋所有嘅官圖，因為依家只係得一幅圖啫。咁啊，我又唔想對住一幅圖咧講15分鐘啦，係嘛？雖然啊，我要講嘅話，我講半個鐘應該都講到，但係唔好啦。嗱，殺帝利咧，我哋等埋下個禮拜出齊官圖先啊。其實呢一個咧，應該會有埋其他嘅。喺個 live stream 度有嘅模型嘅，咁但係 Bandai 今日咧已經急不及待啊，要將啲叉燒咧係拱晒出嚟啦。呢度已經有噶啦，咁我哋一陣間咧係可以慢慢研究下啲叉燒。喂，啲叉燒咧唔係講笑喎，我真係跌破眼鏡喎。睇嚟咧金鋪應該好有料到喎。咁但係咧喺講呢啲之前咧，我哋先睇下其他嘢先。嗱，第一樣咧先講下，好快講講嘅啫。咁啊，喂，Bandai 更新嘅官圖喎，我真係唔睇咧，我都唔 Q 知喎。呢啲係實物砌咗出嚟嘅喎，睇落去咧應該都係噴晒油、噴晒油處理晒嘅咯。即刻係咪醒神咗好多咧？嗱，根據探子嘅回報，即係你哋啦史上最強嘅探子咧，喂，隻嘢真係好似唔係好掂喎，係比我估計中更差。喂，呢個位咧有乜理由？呢個係咪啤膠水紋銀嚟㗎？好 Q 恐怖喎！66,000 yen 咁樣好似唔係好得喎，老闆66,000加14,000，即係80,000 yen 一部相機都係9萬零幾百 yen。喂，你哋嘅回報咧，即係我睇完都有啲驚驚地喎，因為我最初咧，你睇翻我以前早幾條嘅情報片，哇，好明顯噴咗油啦，或者噴咗少光啊呢度。我嗰陣時就係講咧，呢隻嘢咧頭一出嘅一兩輪咧，應該就一定俾人清晒、掃晒嘅因為啲人攞嚟炒嘛跟住咧應該大概都唔係好勁啊。咁但係你哋依家嘅回報就係咧，因為我冇出過去睇啊，我完全冇出過去睇，係一出已經係你哋好多人話係周街都係貨38啊、39咁樣嘅啫喎。即係跌破定價，其實講真，你依家唔算，我當你唔算，其實應該賣3000啦，係嘛？咁你依家周街都係貨，你仲賣4000，即係炒咗1000喎，邊個睬你？嗱，呢一個咧係比我嘅預算咧係更差咁起碼喺香港係咁啦。哇！你邊個有位咁樣 display 呢個一定係富豪嚟。其實日本係點啊？我想問啊，我真係唔 Q 字我又唔識日文我又唔識上日文網睇。日本得唔得咧？日本係咪俾人掃 Q 晒咧？定係好似喺香港？我諗應該唔會好似香港咁差啩。如果係真係大 Q 喎真係大 Q 喎。不過唔緊要啊。對於我哋呢啲買唔起嘅人，佢一更新咗呢個官圖咧，我哋絕對係可以睇咗係當買咗嘅，絕對得啊！今次啲官圖影得真係唔錯噶啦。如果你最初係呢啲咁樣嘅，都呃得下人啦。我覺得最初啲 CG 係竟然係渣過實物喎，有冇搞錯啊？但係呢個枕頭好吸引㗎，呢個係好吸引呢個枕頭其實最失敗咧，除咗佢貴，我唔想買之外咧，其實我之前情報片都有講過兩個位，呢個係致命嘅打擊對我嚟講。第一個就係呢個位，呢一契嘢。離 Q 晒譜，另外當然係我講過好多次嘅呢個位啦呢兩個位對我嚟講係致命如果順順眼眼好好地嘅，分分鐘可能我都忍唔住3X 有機會購入，依家係唔得，依家希望可以2000
喂，同我講下究竟日本嗰邊點啊？咁依家啲叉燒咧就斬緊，所以我哋不如睇下呢一個本週隱藏嘅重頭啦。當然又係一位咧神秘嘅大哥啦，係喺上一條情報片度留言話 CCS 嘅二號機咧嚟咯咁，咁我先至識得去 search 下咯。呢隻嘢咧搞咁耐啦嚇，依家終於咧有啲官圖啦，即係話咧應該喺短期內就會開訂嘅。咁唔睇啊由自可啊嚇，即係一睇啊大 Q 鑊啊！哇，真係大 Q 鑊，真係大 Q 鑊啊！Anyway，哇點算啊？我初睇呢幅圖嘅時候咧，我話：哇呢個咁靚嘅機械咁勁嘅，呢啲咩嚟嘅？係咪反光嚟嘅咧？P 得咁勁嘅，老眼昏花唔知啊嘛。咁我就 zoom 大佢嚟睇啦，zoom 發覺，咦，都係以為反光嚟啊，咩嚟嘅？再望清楚先發覺咧，原來係一個透視圖，透視翻入邊嗰個結構。你老闆真係老眼昏花，真係唔掂。我諗我好快咧，嗰年之後咧，可能真係又要去配眼鏡。真係唔 Q 掂嗱。另外呢一個咧，之前嘅中號機咧，我又唔知點解完全好似冇乜留意啊，冇乜記性咁，即係睇咗當睇唔到嗰種啦。嗱，呢度就會見到啦，頭頂高原來係285，全高咧加埋武裝係310啊325，膊頭係310。咁我拉把尺睇下咯。咦，咁 Q 高嘅？喂！之前嘅中號機咧，拍完情報片咧，我好似冇乜印象咁高嘅咩？佢高過 CCS 自己嘅真31啊，即係萬能俠嗰啲嘅喎。佢仲高過我之前拍過片嗰隻另外一間公司嘅戰國魔神喎。咁恐怖呢隻，原來咁高，我真係唔知，我又冇出去睇過實物。喂，咁啊大鑊啦呢次，咁啊大鑊啊！即係實在係太吸引啦，點搞咧？啊！呢次真係大件事啦 ！Q1 即係話好快就嚟㗎啦，係嘛？即係可能咧，你見到呢條片可能已經開緊訂㗎啦，或者下個禮拜開訂㗎啦。Q1 喂 Q1 好快，大 Q 我覺得幾 Q 靚。後邊呢幅係咪畫嚟㗎？呢後邊呢幅應該係畫嚟嘅。呢幅有透視圖啊，我諗應該係 CG 嚟嘅。咁我哋睇完呢啲官圖，我哋可以再睇實物嘅一陣間。嗱，呢一啲咧應該係部分官圖嚟嘅啫。正式官圖應該係有其他即係主體擺好多 pose 嗰啲咧，依家係應該係未有嘅。咁但係我真係忍唔住嘅，真係頂唔住啊！真係要睇咗先啦。依家呢啲官圖咧，應該就係佢嘅裝備啦。喺度嗱，喺一個廁所入邊擺咗呢啲 N2爆雷啊，好有 feel 咧啊！嗱呢啲哇，好彩呢幅圖嘅解像度夠高嘅，你睇呢啲，我啱先有研究過㗎啦。究竟佢係啤膠啊定係噴油咧？有啲位咧應該係噴油嘅，但係咪全噴呢啲紅色咁，我又真係唔 Q 咁講啦啊！但係呢一個兩隻角嘅，即係腦部嚴重受損啊，就所以咧得翻一對眼啫啊嘅2號機2色，喂真係喂呢啲係 Bandai 真係冇得練啊，完全冇得練。即死冇猶豫 ，Metal Build Bandai 嘅 EVA 真係冇啊！咁搞法，你淨係呢隻嘢接近30 cm 頭頂高，已經贏晒啦！你仲有咁 Q 多呢啲武器仲有咧，我想問下各位，其實咧因為佢呢個係小說版啊嘛，咁係咪即係話咧，其實佢係冇初號機嘅，即係成套嘢其實就一嚟就係中號機噶啦，咁啊好 Q 大鑊喎，因為我當年咧係冇買中號機咧，我同大家講啦，我唔中意佢個大髀嗰度咧太大嚿嘢兩嚿嘢，同埋佢驅逐器咧都唔係我熟悉嗰啲咧，咁所以我又冇出手。我一路都諗緊佢係咪會出初號機咧？但係如果呢個即係純係小説版嘅話咧，佢冇初號機嘅話，咁啊即係佢唔會出咯。咁點算啊？我真係唔想買中號機喎，但係呢隻2號機實在太吸引啦！哇！嗱，你呢度咁樣睇咧，佢咁粗鞋咧，有機會就應該噴到油嘅
應該係有機會朋友。哇！如果大貨呢度咁樣，咁啊 set 㗎咯，老細啊！金屬部分一定有朋友啦。哇！如果全噴就正咯，啤膠真係唔掂啊！CCS 真係唔可以齋啤膠。哇！你睇下呢碌咁嘅咩啊？新型咩啊 New Type LMG 啊！哇，好堅啊！哇！呢度後邊呢包嘢孭住個背囊去旅行咁啊！哇！兩隻眼係型啲嘅喎，二號機啊，有啲料到。哇！大鑊真係大鑊，唔掂唔通我今次要出手？睇嚟我今次真係要出手啊！我真係忍唔住喎。LMG 嘅一個箱啦，呢個箱哇，呢個箱好 Q 大啊，仲可以收埋把槍。哇！你睇呢啲，哇唔得，我已經頂唔住啊！非常用盾，即係唔係點用嘅盾，咁就其實即係唔使用啦。係咪咁講啊？呢個應該係全呢一幅圖應該係全部嘅武器裝備擺晒上身嘅啦，就係呢一個啦。哇！嗱，呢啲紅色網絡咧有少少似啤膠喎。如果喺呢幅圖入邊，如果係就大件事喎。啊，即係咪真係好似真係會發光咧？啊！哇！哇點搞啊？呢個係無線供電器啊嘛，係嘛？啊，係咪無線供電器啊？哇！你睇幾 Q 型？哇！點算啊？可以講係完勝 Metal Build 咁滯啊！淨係個 size。呢啲手型係做得靚嘅，呢啲咧幾靚呢啲型嚟啦。啊，真係呢啲先係手型啊嘛。哇！呢啲喂淺色紅色唔係真係啤膠啊嘛？如果係咁我就唔出手咯，大煞風景喎。啊，深紅睇落去就似朋友喎。啊，啲無線供電，哇！呢個無線供電真係好型。啊，呢度有個二色嘅水貼啊。啊，呢度又睇唔到佢係噴定咩喎？呢度係咪 P 得好勁咧？呢啲睇唔出喎，真係睇唔出喎。哇！呢個大鑊，呢個真係大鑊。嗱，呢個朗基奴 B 槍，李老闆520mm，即係52 cm。嗱，如果呢碌朗基奴 B 係唔需要組合嘅，直接拎出嚟就係咁嘅話，個盒咪好 Q 大。即係你一喺個盒拎出嚟55、56 cm，個盒咁長，咁呢個盒咪點搞咧？點收藏咧？係咪即係抌得？嗱，我希望 CCS 可以咁樣做啦。呢一碌朗基奴 B 因為佢實在太長啦，可唔可以喺個包裝上邊咧？呢一支朗基奴 B 另外揾一個獨立嘅吸塑，再加一個獨立嘅紙盒，一個長條形嘅笠住佢，再放入個大盒入邊咧。啊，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我就可以即係個盒我抌咗佢啦。咁呢個朗基奴 B 嘅一個長方形嘅條狀嘅盒，我咪可以另外揾我啲擺開咯。咁支朗基奴 B 又可以受到保護，啊又唔會鋪塵，係咪咁講咧？可唔可以咁做咧？我希望可以啦。哇，朗基奴 B 50，哇呢個真係史上最長咯，真係史上最長，唔好講成。哇，你睇呢啲，唔得，好辛苦我而家睇得我好痛苦啊！淨係，因為好想買，但係又唔應該買啊嘛。上次嗰隻中號機應該都係全噴啦，應該哇得了嘅，個頭有啲響鬼 feel，紅響鬼 feel。哇！淨係呢支朗基奴 B 你都要買啦，係嘛？嗱，呢個就係全副武裝啦，36,300有睇36,300 yen 咋？依家啲細細隻嘅 Metal B 都係呢個價錢啦。你諗下，你 Bandai 仲唔瓜得？如果 Bandai 係出呢一隻嘢，呢隻嘢係 Bandai 出嘅，你覺得佢會幾多錢？啊，都係嗰啲啦，冇翻6-7萬 yen 你都落唔到樓噶啦。
呢支真係大 Q 喎 Bandai，哇！喂，呢個真係要 save 低官圖先，唔好講笑，真係唔掂，好 Q 正。嗱，中號機咧，我係可以唔買嘅，因為我真係唔中意佢驅速器嘅處理同埋對大髀。但係二號機係咪應該整翻隻咧？嗱，我照計你當佢都係1800啦，好冇？哇！哇！搞唔掂真係好 Q 靚，仲要30cm 高喎，仲高過隻 PGU 喎嘅 R78喎，因為嗰個震撼程度。嗱，你哋會唔會訂？你哋會唔會？我係極度想訂，如果訂到嘅話，咁我希望我訂到啦。如果價錢唔係好貴啦，2000樓啊，1800到啦，我應該好可能大概係會出手啊！哇！呢個本周重頭真係實在太犀利啦！我哋立下實物先啦，不如呢啲應該係咧，係咪早唔知幾多個月之前擺展覽嘅？咁我喺網上見到啦，咁呢圖嘅解像度都好似幾高嚇，咁不妨攞落嚟睇下啦。嗱，咁啊可以睇到咧，究竟係噴咗油定啤膠啊？都係睇唔出喎，都係睇唔出喎。啱先個棗紅色睇落又似噴油喎，但係喺呢一個咁嘅展覽圖，佢又好似係啤膠喎，咁即係點啊？嗱，呢個係咪有兩隻紅色咧？鮮啲同埋冇咁鮮，同埋再棗紅色啲咧？好忐忑喎，令到我啊！嗱，你睇下呢啲似啤膠喎，又即係點啊？嗱，官圖我實在咧太過靚啦，太過完美啦！呢一個版咧係跌咗少少鑊嘅，同個官圖咁都好正常嘅。你睇下，哇！呢個原來係銅色嚟㗎膊頭，哇！型到〜哇！搞唔掂，搞唔掂，搞唔掂。嗱，正面都 OK 嘅，都 OK 嘅。雖然個膊頭咧就好似窄咗啲咁。哇！呢支朗基路 B，哇哇哇52cm 真係拎出街都唔得啊！但係哇，睇嚟隻眼應該會着燈㗎喎。大件事嗱，呢啲圖咧，其實之前你哋應該係有留意嘅，就應該睇晒㗎啦。我係未睇過嘅，我係未睇過，所以我嘅反應咧非常之大。哇！朗基奴 B 真係唔係都入到櫃嘅，你打側佢擺呢支嘢就個角度就唔好咁高，平少少，你係擺到嘅，但係就會壓咗好 Q 多位咯，真係好 Q 多位咯。喂，仲有隻0號機喎。其實小説入邊咧有冇3號？應該冇3號機嘅啦，應該冇啦。淨係呢3隻都攞你命啦，係嘛？中號，喂，中號機係咪出咗2個版㗎？咁如果買咗第一個版嗰啲咪奶蕉？佢好似有一個咩超級光之翼版㗎嘛，係嘛？我呢個睇落去好似啤膠咁嘅。死啦！淨係講到呢度已經變咗條長片啦。我仲諗住係短片添，叉燒都未講，唉，弊啊呢次，真係弊，真係弊。嗱，你就咁睇呢啲咧，你啊，佢又噴咗油嘅喎，你見到嗰啲油嗰個唔平均嘅喎。嗱，噴咗油呢度仲好似有啲手指紋添喎。咦？如果有噴油又 OK 喎，咁啊正喎。睇下呢啲，哇，點搞啊？哇！弊，我要冷靜啲，我要再慢慢咧，一陣間咧拍完呢條片之後，慢慢研究下呢啲圖，再研究下啲實物圖，話唔定咧研下咧就可以唔買。哇！呢真係黐橋線啫，哇！呢真係大件事。好，我哋準備睇叉燒。啱先我話咧，真係跌破眼鏡，我以為呢啲磚咧應該都冇乜料到啦。話晒佢係一嚿磚，喂！但係唔係喎？你睇下呢一嚿磚，大嚿啲先。你睇下呢一嚿磚，呢一嚿磚係一日啫，已經40幾萬 view 咯喎！呢一嚿應該係新磚嚟啦。
40幾萬蚊喎，咁勁，即係 World Class Signature 就冇咁勁啦嚇，呢28000呢40幾萬喎，呢個新磚咁有料到，似乎真係唔係嘢少喎。不過咧，再拉落去咧，我就有啲驚驚地啦嚇。當你見到你 Metal Build 咧，我驚驚地嘅咋。呢個 Metal Build C01 扭俾你睇啦，已經35000啫喎，低到喊喎。下邊呢一條 X Action 啊，82000、100000都過唔到喎，老闆。咦？喂，睇嚟今次咧，我呢隻 Metal Build 應該係咧有買貴，但係冇買錯啦。嗱，叉燒咧已經斬好啦，我哋先睇下呢一個咧最新嘅4至9月新商品嘅斬大嚿叉燒啊！嗱，3大嚿叉燒啊，呢度3大嚿，呢個咧立眼睇下咧，你以為係 Armacor 嚟嘅 Mesa 啦，新 Mesa 啦，另外下邊咧犀利喎 ，To be continue 喎，咁即係點啊？即係仲有，唔通就係下個禮拜嘅時候咧，就會一次過公佈晒，我到時又要做情報片啊！嗱，我先睇下呢一嚿啊，咩叫咩啊？Alice，我真係認唔到啊！呢啲磚頭咁大嚿叉燒，我真係認唔到。13200 yen 一嚿大磚，仲要只係8材以上啫。嗱，呢嚿真係好 Q 大嚿磚。你睇下佢有個模型片嘅我 live stream 嗰度，佢有講入邊啲結構啊，都幾搞嘢嘅。但係我相信咧，貴為一隻 HG，你要孭咁多嘢喺身咧。嗱，你一定有腳架啦，唔係你一定企唔到啦。另外就係咧，我懷疑啲關節強度應該係頂唔 Q 順。我望住呢嚿嘢，我唔知睇乜。即係其實咧，呢套閃光之叉燒咧，呢啲機設咧，應該可唔可以算係機械設計嘅最底層咧？即係你整一嚿嘢，而呢嚿嘢咧，基本上你喺隻母艦入邊啊，你想出嚟嘅時候咧，你喐少少，可能你已經困爛咗好多嘢。你一飛到出嚟，你一想打嘅時候，你嘅手喐下啦，腳喐下咧，其實你又將自己啲嘢咧困到爛晒，即係其實係喐唔到，打唔到。我唔知點解要設計啲咁嘅嘢啊！呢個叉燒咧，全部都係叉燒打叉燒，磚頭打磚頭。佢啲嘢好勁啊！你睇下佢你去翻呢個 Bandai Spirit 嗰個 channel 啊，或者嗰個 live stream 都有啊。佢唔單止玩俾你睇嘅，佢仲有埋。即係嗰啲片咧，點樣變形喎？哇！真係犀利，咁大嚿嘢仲喺度變形，行都行唔到，企都企唔到。嗱，呢隻嘢咧，如果你有心機，全噴，然後黐死晒啲關節喎，咁貼埋啲水貼啊嗰樣咧，應該係超型嘅，應該係超型啊！呢個有啲飛機形態嘅，好，我都唔知點搞咧，我唔知自己望緊乜嘢啊！後邊呢兩楷嘢咧，好似就係俾呢個量產型 New Gundam 孭個背脊度嘅。咁即係話中間呢嚿嘢係咪就係量產型 New Gundam？你睇翻嗰條，係啊，你睇翻嗰條片咧，嗰條架仔玩俾你嘅片係有嘅。呢個就係量產型 New Gundam啊，好 Q 肉酸咯，即係簡直係侮辱咗 New Gundam，你有冇整好啲啫？你老闆嗱，其實咧我又有一樣嘢我又唔明，佢 live stream 已經擺咗實物出嚟啦。咁，咦？唔係喎，呢個唔係 CG 嚟喎。我仲想講咧，你橫掂 live stream 實物啦，做咩要用 CG 咧？呢個唔係喎，呢個係試作品嚟喎。OK，呢個係我讀得書少。嗱，就係得呢4幅圖啫。4月，我覺得呢隻咧應該咧，你睇啲架仔個反應啊，應該係多人買嘅。只要你黐死晒啲關節嘅話咧，唔好真係點搞佢。應該就好型嘅，我諗你哋有冇人會買？我諗你哋應該唔會啦啩，咁鬼大嚿磚。跟住呢個係另外一嚿磚啦，4月7700。其實咧講真，雖然我睇完咗叉燒嗰套戲咧，其實嗰兩嚿磚我認唔到邊嚿打邊嚿啊。呢部係咪叉燒揸嗰部啊？嗰嚿磚啊，我真係我真係認唔到。黑貓貓點認啊？兩嚿嘢飛嚟飛去呢個係咪就係叉燒嗰嚿啊？應該係啦。嗱，同 Metal Robot 係一樣嘅。佢呢個盾咧，佢有呢個戰損盾嘅，即係佢呢個擺明就劇透啦。
個 live stream 佢喺個 live stream 度都有講嘅，係咪另外一個 live stream 咧？好似係另外一個 live stream，有一個就係專講 Metal Robot 嘅嗰啲磚。呢一個盾劇透咗啦，就係咧佢喺度劇中咧係會中彈，咁啊呢個盾咧就會咁炸咗喺度嘅，就咁樣炸咗喺度，有少少戰損嘅。呢個小型劇透啦，呢個可唔可以咁我都唔知。呢樣係啦，打唔到嘅，其實冇辦法戰鬥啊！你咩都咁樣，你隻手一喐就碰晒啲嘢噶啦。咦？Metal Warrior 嗰隻好似抵啲喎，佢嗰隻好似係有一個冇戰損嘅盾喎。呢個就淨係得戰損盾喎，嗰個有兩個盾，咁啊嗰個咪抵啲？呢個幾錢啊？呢個都哇，呢隻都要7700啊！哇，即係其實即係舊嘢加少少嘢咁解啫。呢一嚿磚，咁呢一隻咧就係咧新 Mesa，咁啊 Bandai 啲好正常嘅，你有一套戲係嘛？咁啊第一集出完再出第二集，咁你話梗係要改下嘢啦，唔係你點再出新嘢啊？係嘛？Mesa 我之前有砌㗎，你抄翻喺 playlist 抄翻 HG 啊，咁你揾到㗎啦。我都砌得好 Q 辛苦㗎。咁呢一隻咧，我最初睇嘅時候好似有啲唔同咁啦，咩嚟嘅咧？咁其實佢改咗好多嘢啊！呢隻唔係共用針管嘅 Mesa 嚟啊，改 Q 咗好 Q 多嘢啊！我哋睇下呢個咧，哇！呢個真係好靚。其實當年隻 HG 嘅 Mesa 我已經覺得好靚㗎啦。咁呢一啲咧，你都唔使諗會有咩 MG 啊、MGSD 㗎啦，你唔使諗㗎啦。即係你係得呢隻㗎咋。你想砌咧，你就買啦。你睇下，唔係共用針管㗎，新舊 Mesa 擺埋出嚟係哇，大佬完全係兩隻嘢嚟喎，兩部唔同機嚟喎。咁但係咧，呢個睇落去咧，我冇睇過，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嗰個製作名單。呢睇落去咧，應該就似係 Hitachi 嘅嘢嚟嘅。咁但係如果真係嘅話咧，我覺得今次真係跟 Plus 上錯喎。新嗰隻好似係跌咗鑊，通常佢唔會跌鑊噶嘛。呢隻好似跌咗鑊，我覺得舊 Mesa 咧係靚好多新呢隻真係麻麻地喎。你要睇翻個製作名單先可以，我先可以確定到係咪 Hitachi 嘅嘢嚟。但係咧兩隻都真係正即係是但係買一隻你都要砌下噶。呢個真係屈錢到爆啦，係嘛？喂，你1萬幾嘅一副模型，你呢個咁嘅水貼你要另外買，仲要550 yen 俾呢兩碌，喂，使唔使咁狼啊？我實在太過分啦，真係。咁呢隻咧 Bandai 真係心急啊，真係太心急啦佢。今個禮拜派噶啦喎呢隻嘢。咁心急喎，呢一隻都幾靚喎，都幾靚。對腳有啲，之前都講過，我係咪講有講呢隻㗎？對腳有啲似超想要塞喎，重裝備喎。咦，喐唔到嘅？喐到呢啲封面都 OK，幾靚啊！我呢個可以打開，喂，高級 HG 喎，對腳可以打開啊！喂，正喎，正喎。我呢個 OK 喎，個樣都型啦。HG 對腳可以打開，好誇張喎，真係好誇張喎。呢個有料到喎，呢隻有料到喎。3850嗱，中意嘅我覺得呢隻係可以購入嘅。咁順便講埋呢隻 Jigu X 嘅大魔啊，喂，咁多隻大魔嘅，出咗好多隻噶咯喎，使唔使啊？使唔使啊？係啊，出完又出，Jigu X 咁好賣咩？應該唔係好賣嘅啫喎，哇！呢個好恐怖啊！呢個呢一張真係唔掂，呢個 pose 呢個角度唔得，真係唔掂。3600 yen 好，我哋依家咧係可以準備睇呢個 Metal Robot 雲卡式力場啊！嗱，繼續睇呢個本週重頭啊，Metal Robot 雲卡式力場嘅叉燒啊，大嚿嘅大嚿嘅叉燒。咁上一次咧嘅情報片咧就講咗呢一堆啦。咁如果你哋竟然有人係未睇嘅話咧，就可以攞嚟睇下。咁當然最緊要就係咧睇廣告嘅。第一嚿
卡式力場嘅大磚，呢嚿應該係叉燒磚啦，應該係嘛？Side Gundam， 35,200呢個價咧就差唔多去到啱先 CCS 嘅2號機嘅價錢啦。但係嗰隻係30cm 高，呢隻係1:1:44。雖然佢係大隻啲嘅嚇，咦？呢個就係呢隻啦。咁喺個 live stream 度咧，佢都有好似有介紹過，唔知邊一嚿磚咧，佢都有啲 upgrade 啊，有啲改嘅。咁我相信呢一啲多多少少都一定係會有改噶啦，唔係點會氹你買多次啊？係嘛？呢隻幾多年前，咁我睇翻叉燒咧，原來已經係套戲啊，已經係2021年咯，即係5年前噶咯嚇，5年前嘅嘢，當年出咧都好多人買噶，我記得呢啲。呢一隔咗5年咧，又嚟多次，你又要買多次。咁呢啲你見到呢啲咁嘅六角形呢啲咧，我記得喺個 live stream 度佢有介紹過，好似唔係呢一隻，係咪另外一隻？上一個版本好似就唔係銀色嘅，今次呢啲六角形咧，有啲變咗銀色，係咪？但係好似唔係呢隻，好似係另外一隻。咁但係你而家睇你嘅官圖無限好啦，佢都係靚嘅。喂，我真係諗唔到咧，已經去咗5年啦喎，感覺上套戲咧，好似最多係睇咗2年、2年幾、3年咁嘅啫喎，即係快活不知時日過，咁就5年咯。咁即係話大結局嗰集5年之後，咁5年之後咧，佢就可以講啦。呢個就係咧閃光之叉燒10週年紀念。我呢個我又係接受唔到咯，真係接受唔到。咁又5年，咁又5年，跟住加埋就變咗10年。呢啲嘢上次有冇買過呢嚿磚啊？應該照計上次買咗咧，今次應該就唔會再落搭啦啩？理論上，因為佢係舊磚喎。咦？點解要浮起嘅？又冇腳架，執走咗個腳架。咁奇怪啊！你冇乜可能擺到呢啲 pose 啊！你只要將自己啲嘢戒爛晒嘅，你仲攞啲咁嘅武器，你喺前後有激光劍，你將自己解體啊！你拎出嚟打，呢啲係冇可能嘅事嚟。你開槍都難啊！咦？呢個又係戰損盾啊？佢冇一個唔係戰損盾嘅咩？個 live stream 我記得睇個 live stream 好似話有戰損盾同埋冇戰損盾，俾2個你嘅喎。唔通我睇錯？咦嗱，呢度係咪劇透先？呢度係咪劇透？點解有 New Gundam 啊？呢個唔係量產型嚟嘅喎，點解啊？呢把槍咁樣指住個盾，係咪即係踢套劇入邊？可能佢發緊夢，揸住呢部嘢同阿寶打，跟住阿寶開槍，變咗戰損盾咧？唔係啊嘛？唔係咁劇透啊嘛？呢啲官圖 Bandai 冇理由做啲咁嘅嘢喎。呢個官圖咧影得佢好型嘅，令到你想買嘅。好，你哋應該冇乜人加一嘅啦。呢一隻幾時啊？8月發售。我初初以為咧呢一隻嘢咧同呢一隻嘢係同一隻嚟嘅，只係唔同色。但係而家睇落去咧又好似唔同。咁今次呢套戲咧似乎真係斬大嚿叉燒喎，有3嚿磚喎，唔係嘢少喎。咁我呢家睇下呢一隻卡式力場先啦。再嚟就係呢隻咧，另外一嚿磚 RX-104FF。咁呢一隻咧都係一隻 update 版嘅。咁條片咧係會有一個對比啦。我 cap 低咗幅圖嘅，咁我依家就可以咧拎出嚟咧俾大家睇下幅圖。咁大家睇下咧，見唔見到有啲咩問題啊？呢兩個咧都係 update 啦。咁我記得我睇呢條片嘅時候咧，佢有啲所謂 update 咗嘅嘢，例如咧一啲位嘅顏色嘅改變啊，有啲 marking 嘅改變。咁當然講到咧係啲 detail 位好靚啊！今次又1又7咁樣啦。大家睇到個問題未咧？左手邊嗰個咧就係新嘅，右手邊嗰個就係舊嘅。咁你見到啦，右手邊嗰個咧對腳咧係拍埋咗嘅。咁我係會排除咗咧係啲人擺 pose 唔識擺。我覺得好大可能就係咧佢個關節已經係鬆。即係擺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已經搞唔掂啊，掉咗落嚟。所以右手邊嗰隻咧對腳係拍埋咗嘅。真係幾 Q 大鑊！即係如果你而家買咗啲係新嘅，
到時出呢個叉燒大結局嘅時候，佢又出隻新嘅。咁你依家買嗰隻咧，對腳又會掉咗。咁有啲係改咗嘅，最明顯就係啦，呢啲咁嘅六角形呢啲位咧，最腳嗰啲咧，佢係變咗銀色啦。即係你話係咪靚咗咧？我又唔敢講，但係你起碼要多啲嘢望下先啦，係嘛？咁呢嚿又係另外一個磚咧，係其實你只能夠係一路飛一路射飛彈嘅咋。如果你真係做一隻咁嘅嘢出嚟，因為你係冇可能打到，你劈劍都劈唔到。你點劈？完全係反重力裝置嚟嘅，企又企唔到，行又行唔到。其實我唔係好明嘅，做咩要整隻好似隻雀咁嘅嘢喺個頭度啊？同埋喺個身度整咗支嘢出嚟，我真係睇唔明，太高深啊！兩隻雀，我仲記得我喺度睇嗰套睇翻舊戲嘅時候咧，當年睇嗰套戲咧，我真係唔知睇咩啦，我真係唔知睇。嗱，之前嗰隻就係 New Gundam 量產型㗎嘛，咁呢隻係乜嘢啊？呢隻係咩Gundam啊？咁啊叉燒渣嗰隻叉燒磚入邊嗰隻又係咩Gundam？其實我全部都唔知，真係全部都唔知。呢隻哇咁肉酸嘅，點解有啲 GP02嘅 feel 嘅？啊 GP02A 咁嘅 feel 喎。嗱，你呢度賣晒3隻 Robo 雲 Metal Robo 雲兩隻都已經唔係嘢少啦。如果你仲要買埋嗰啲模型，哇好金啊！不過都係啊，即係我之前都講過啊，呢啲咁嘅機咧買模型就無謂啦。因為如果你真係要即係又要砌啊，又要噴油嘅話咧，你未玩得翻晒㗎啦。即係你真係中意呢兩嚿磚咧，你買 Robo 雲啦。雖然咧佢啱先第3嚿磚呢係未有，我諗如果套戲 OK 嘅話咧，佢應該都會出嘅。順便講埋啦，真係搶錢都冇極限啦，咁又屈你4000 yen，爛鬼膠嚟啫嘛！你使唔使有effect pass 啊？你做乜真係等錢使到咁啊？一咁樣點樣4000 yen啊？呢度黐 Q 線，包埋都唔會死啦，係嘛？唉，咁你整咗落又懶係好似好型咁嘅，哇！真係黐 Q 線啊！乜都要咁樣以呢個 DLC 形式。點搞啊？你睇下咁樣3800幾 yen，真係搞唔掂，我真係搞唔掂。嗱，呢條簡短嘅情報片咧，又差唔多啊！哇，呢隻真係我最有印象就係呢一隻啦，呢一條片，呢一嚿超大型磚頭。其實你見到咁型咧，其實係有少少衝動想埋嚟齋拍嘅，但係知道個結果係點咧，所以都係要忍下手。嗱，咁下個禮拜咧，如果佢出呢個 MGSD 殺帝利嘅話咧，咁係絕對有片啊！咁啊，大家記得幫手睇廣告，睇下舊片。咁我哋今次就嚟到呢度。